好咁咧，因為我成日發覺咧，喺場後邊嘅觀眾咧，通常啲集中力都係爭少少嘅，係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今日專登咧喺台尾嗰度開始啫。OK，好啦，咁我今日想講啲咩咧？我一陣會話俾大家聽。但我想問下大家，而家肚餓未啊？想唔想開飯？咁你想開飯定想做多啲生意？做多啲生意。好，冇錯啊！咁所以呢部分咧，我會想分享下咧點樣喺邊度做多啲生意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啦。因為其實喺分會度咧，好多人都話我有48個小時，因為我成日都做好多嘢，包括做 LTA 唔同嘅崗位啦，做翻我自己本行啦，亦都做好多啲唔同嘅一啲宣傳上邊嘅嘢。咁但我點樣去抽咁多時間出嚟？點樣抽48個鐘頭出嚟咧？但係呢個都唔重要，最重要係個價值，就係我哋點解要抽時間加入我哋 BNI 商會，呢個先係最緊要。因為當個價值係大，大家就會抽到個時間。咁所以我想分享下點解我哋需要去加入我哋嘅商會嘅。好啦，咁當然啦，又係要翻去好耐之前啦。我入咗嚟 BNI 有4年半嘅時間。咁我咧喺入 BNI 之前咧，頭先我都提過啦，我係每一個星期嘅星期一至到星期五朝頭早咧，大概9點到夜晚8點都係做緊同一樣嘢。就係睇緊啲唔同嘅病人，係啦，即係由朝到晚都係睇緊唔同嘅病人。咁至於星期六同星期日，我又會做啲乜嘢呢？等陣先啊，就係咧就同啲唔同嘅球星影相啦。咁包括有碧咸啦、魯爾啦，同埋費蘭道托里斯啦，係啦。咁點解會咁得閒？星期六日佢哋會揾我影相啊？唔係，點解我要揾佢哋影相呢？係啦，咁其實就唔係真係影相咁簡單嘅，因為我嘅工作呢。就其實跑嚟跑去，就喺球場上面咧，就希望即係處理各種嘅運動嘅受傷，係啦。咁包括我哋會喺幫唔同嘅足球隊啦、籃球隊啦、欖球隊等等。呢個就係我加入 BNI 之前會做嘅嘢啦，即係大概做咗16、17年，都係喺個球場上面跑嚟跑去。星期一至五就係睇好多唔同嘅病人。好啦，咁但係當我加入咗 BNI 之後，我喺2021年疫情嘅時間加入 BNI 嘅。好啦，咁加入咗 BNI 之後咧，第一件事。咁我加入咗 BNI Inspire 啦，咁就識咗好多唔同嘅會友，係啦。嗰陣時咧，我人咧就好似而家咁樣啦，好緊張嘅，係啊，即係個心咧係咁跳下跳下跳下咁樣，係啦。咁究竟話突然之間咁多個三面口咁樣，咁究竟係咩嚟咧？佢哋會唔會又即係 sell 我好多嘢咧？好驚，即係入到嚟都唔知做咩咁樣。好啦，咁嗰時好緊張。好啦，咁但係慢慢發覺咧，咁當然梗係有好多好處啦。咁因為咧俗語大家都聽過一句説話啦。大家入嚟 BNI 係咪都係想做呢樣嘢啊？正所謂識人好過咩啊？識字係啦，即係我哋大家入到嚟 BNI，尤其是醫生啊、物理治療師都係想識多啲人嘅，係啦。但係其實話俾大家聽唔啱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哋係唔係識好多人？我哋最中意係識咩？知唔知？識啊，唔係食啊 ，sorry。我最中意識啲乜嘢啊？就係我哋最中意識多啲病人啊嘛，係咪？即係我入到嚟 BNI，梗係想識多啲唔同嘅病人啦，即係多啲人嚟揾我睇症啊，多啲人揾我做物理治療，咁我梗係最開心啦。呢個係我最初加入 BNI 嘅諗法，但係呢個諗法係好表面嘅，係啦，因為咧我最初入到嚟咧，我就想做一啲 B to C 嘅嘢，就係識多啲病人。咁呢個係的確係事實係做到嘅。因為我哋作為一個醫生、一個物理治療師入到嚟分會，同啲會員熟絡咗呢，佢哋有咩問題都會問我哋，咁自不然我哋就會幫佢處理好多問題啦。但係呢個係最基本嘅合作，因為我哋想做多啲咩呢？就係多啲一啲 B to B 嘅合作，希望我哋識多啲唔同嘅科目嘅醫生啦，唔同嘅一啲運動教練啦，甚至唔同嘅一啲保險從業員啦等等。我哋希望多啲係一啲公司對公司嘅一啲合作，咁先至夠長遠啊嘛。我記得有時 BOD 咧成日都話我哋係唔係要不個水桶去攞水啊嘛？大家記唔記得㗎？應該我哋鋪一啲水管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變咗我哋其實希望入到嚟 BNI 入到嚟 BNMT，希望就係搭建多啲唔同嘅水管。好啦，咁至於入到嚟 BNI，當然又會有一啲個人成長啦。咁因為始終我又即係做過 LT 唔同嘅崗位啦，做過主席啦。其實的而且確喺我哋嘅大學入邊咧，我哋教唔到好多呢啲嘢嘅。我哋大學入邊教我哋點樣去處理一個病人。但係入到嚟 BNI 咧，就可以教我哋點樣將我哋嘅專業去發揮成為一門嘅生意，係啦。咁所以變咗呢個就我加入咗 BNI 入邊咧，一個最大嘅得著就係一啲個人嘅成長啦，一啲演說嘅技巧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其實另外一個轉捩點咧，就喺分會度咧，我係識咗另一個會員，就叫 Desmond，係啦。咁 Desmond 咧做大眾教室嘅特許經營，但係其實咧，啲教育同埋醫療又有啲咩關係咧？咁其實就因為呢個就係我哋做醫療最缺乏嘅嘢啦，就係點樣將我哋嘅生意去複製。
係啦，即係我哋平時睇好多病人都好啦，咁你都係得一對手啫嘛，咁所以變咗始終你嗰個時間係有限嘅。咁點樣可以將我哋嘅時間去複製出嚟呢？我就從佢哋嘅 Desmond 口中就學咗好多唔同嘅嘢，因為佢將個大眾教室短短由4年之間，可能由10間變到而家係接近50間，咁所以變咗呢，點樣將個生意複製呢？我就喺佢身上邊呢，去不斷去度偷師。好啦，咁跟住慢慢我2022年，即係我一年之後啦，我就入咗嚟 BNMT 係啦。咁當入到嚟 BNMT 咧，就識咗好多唔同嘅醫療嘅拍檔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在座啦，都有好多唔同科嘅醫生啦。其實我好想邀請大家啦，因為本身咧我就搭建咗個平台，就係做一啲線上嘅講座。係啦，咁但係發覺咧，其實我哋入到嚟 BNI 最緊要就係要 give us gain，一個先付出後回報。所以咧我搭建咗一個平台之後呢，我將呢個宣傳嘅機會呢，邀請好多唔同嘅專科醫生、唔同嘅治療師去做分享，希望透過我嘅網絡令到大家多啲生意。咁的確係做咗一個先付出嘅情況。好啦，咁但係慢慢呢，我發覺亦都有回報嘅喎。就因為當我哋付出咗好多嘢之後呢，其實都會令到我本身個平台嘅粉絲啦，亦都係會慢慢去遞增，咁令到亦都我嘅生意呢會有唔少嘅得着。咁所以我都好深深感受到 BNI 帶俾我嘅改變。好啦，咁當我當然入到嚟之後呢，我再加入咗 BNMT 啦嘅 committee 啦，咁啊有好多唔同嘅新嘅一個大家庭咁樣，亦都再將我嘅眼光再擴闊多少少，係啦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啦，我想分享一個故事俾大家聽，一個故事。咁呢個故事係好長遠嘅喎，係啊。咁點解呢？要去到2022年，係啦。我相信大家有冇用過我哋 BNMT 嘅 WhatsApp 群組啊？係啊，即係 BNMT 嘅會員先會有嘅呢個係啦。咁當我哋 WhatsApp 群組入邊咧，好多時我哋會嗌一啲 referral 啊嘛，係啦。我相信大家都嗌過，大家嗌完之後，通常有冇 referral 俾大家㗎？唔知。要你熟嗰啲咧，就會開始會多少少。好啦，咁嗰陣時候我新入去 BNMT，我啱啱入咗嚟1年半載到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嗌下 referral 咁我話我都有搞下啲講座嘅，係啦。咁呢啲講座就可能邀請啲唔同嘅醫生一齊同我分享，唔知有冇人有呢個興趣咧，可以 PM 我咁樣。啊，點知咧？隔咗幾分鐘已經有人覆我喎，係啦，咁就話有個醫生就係做外科嘅，佢就話我有個骨科醫生可能都想搞一啲講座，不如我介紹俾你啦。咁我繼續同佢溝通啦，咁啊跟住真係認識咗嗰位醫生，係啦。好啦，咁跟住認識咗之後點樣呢？認識咗之後乜嘢都冇乜發生過，係啦。呢個呢係經過咗大概2年半嘅時間，2年半嘅時間做啲咩呢？就係我哋好慢慢細水長流咁樣建立咗唔同嘅關係。咁建立咗啲咩關係呢？我哋發生咗好多關係，其實中間咁就係咧好多一啲病人嘅關係啊，唔係同病人發生關係，係慢慢發生咗一啲同病人嘅一啲交流。例如話佢係介紹咗啲病人俾我啦，我話介紹咗啲病人俾佢啦。中間呢，我哋一齊去處理嗰啲病人嘅情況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就會了解到大家嘅手法啦，大家嘅處事方法啦，大家嘅醫術啦等等。咁呢個關係就喺呢2年半度建立。好啦，咁2年半之後發生咩事呢？就發生一件事咧，就係無啦啦。有個人揾我喎，就係一個上市公司嘅一個總經理揾我，係啦，咁就係呢個係香港小輪，就係恒基旗下嘅上市公司一個總經理，佢叫 Karen。係啦，咁佢又揾我，阿 Jackie 啊，我係 Karen 啊，我想睇下有冇啲咩合作嘅方法。咁我通常呢啲成日年終都收唔少啦，大家係咪？係啦，咁有時可能都係吹下，即係煲下水咁樣，唔知係咪真係成真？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再隔咗排咧，佢訂咗個 proposal 俾我，個 proposal 有齊曬我哋公司嘅所有架構啦、股權分佈啦等等，佢俾咗好多招喎，即係其實簡單嚟講，佢起曬我底，係啦，佢就其實佢簡單嚟講就，我哋佢哋想同一個物理治療合作，大家就想睇下我哋個背景係點樣去做，呢個隔咗都成一段時間，呢個係2022年2024年嘅事啦，即係上年年尾嘅事嚟㗎係。好啦，咁跟住再之後發展成點咧？就係去到今年嘅2月。今年係2025年2月，咁佢就俾咗一個叫 agreement 俾我哋啦，係啦。咁你記住睇個所有時間都係隔咗好耐㗎，所以大家咧喺邊咧入邊咧，你唔好諗住咧，你派咗張卡片，第2日就即刻有生意翻，唔可以咁短時嘅，所有嘢都係啦。咁所以變咗佢隔咗半年之後，先開始慢慢中間當然傾過好多嘢啦，就俾個 agreement 我啦，再隔多一段時間啦，就隔到去到3月啦，即係又隔多1個月啦，已經就俾咗啲 budget 我，就可以開始嚟緊，我哋要傾下點樣去做所有嘢啦。咁跟住再去到邊度呢？再到今年5月啦，去到今年5月就真係開始去落實咗一間簽約咗間鋪頭 ，OK。咁我第一時間就帶咗我嘅戰友出去啦，係啦。呢個戰友就我哋嘅夥伴就係 Ivan 係啦。咁我就一齊去，佢其實本身都係我嘅病人嚟嘅，知唔知點解啊？你睇唔睇佢隻腳啊？
佢嗰時係跛住嚟同我一齊去睇鋪嗰陣時，係啦，即係嗰時咧隻左腳咧佢係斷咗嘅，係啦，一個斷咗腳嘅一個設計師，佢都同我一齊去睇鋪。呢啲喺 BNI 先會揾到啲咁親密嘅戰友 ，OK， 係啦，咁所以我哋俾個掌聲鼓勵啊 ，Ivan 先啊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其實好簡單啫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如果作為醫生一個治療師，你想去開鋪咧，其實使錢，我覺得好多醫生都覺得好簡單嘅。抌100幾10萬去裝修，其實絕對唔難嘅，係啦。但係我俾你聽，我俾大家聽，其實開一間診所、開一門生意係好多嘢煩嘅，煩到點呢？就好似呢張相咁樣啦。當你去到一間鋪頭嗰度，你話個周圍都爛溶溶啦，又要設計啦，又要裝修啦，又要品牌啦，又要所有行政啦，其實都好複雜嘅。咁呢，你發覺個複雜成點呢？你見唔見到呢張相？呢張相嘅亮點就係佢揸住啲乜嘢啊？廁紙。你有冇聽過忙到連廁所都冇得去啊？佢就揸住卷紙巾都唔知點去廁所，係啊！因為當你真係一腳踢去搞一間診所呢，其實係非常之複雜嘅事，係啦。咁所以呢，入到嚟 BNI 有咩好處呢？就有嚟 BNI可以咧就有人物啦，有資源啦，最緊要就係有一啲戰友。因為如果我登報紙，冇得登報紙啊，而家唔興啦。我喺 Facebook 度揾下一啲室內設計師幫我開一間診所，你覺得容唔容易揾到啊？大把咧，你一開嘅話咧，隨時100個人聯絡你。咁但係你又唔知邊個信得過喎，同埋佢都未必知道你想點，你未必知道你個願景、你嘅 mission 嚟緊係想發展啲咩方向，咁所以好難揾嘅。但係喺 BNI 我哋揾得到，係啦。咁揾到啲咩咧？就揾到我哋嘅 Power Team 啦。咁我再唔係一個冇紙巾啊，唔係冇得去洗手間嘅一個物理治療師啦。你見到個 P 字度喺物理治療師咁解 physio 啊個心口係啦。咁咧就係有 Power Team，就係有一啲建築嘅團隊啦，有設計團隊啦，有 marketing 嘅團隊啦，亦都有一啲KOL 等等啦，即係幫我哋去諗晒所有喺生意上面可以幫到手嘅嘢。咁所以呢個時候好簡單啦，我想介紹我嘅戰友，分享下佢嘅小故事俾大家聽啦。我哋歡迎阿 Ivan。俾掌聲 ，Ivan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掌聲。 Ivan。係咁，我今日咧都係想分享一下 Jackie 背後嘅小故事。可能咧喺佢個世界裏邊咧，頭先佢講咗啦，但係好多嘢咧喺佢後邊咧，其實你哋大家聽下，可能對一啲好多醫生朋友咧好有得着嘅。咁我自我介紹一下先，我係 Inspire 嘅室內設計師，專業咧就係室內設計工程啦。咁我係 Ivan Liu。咁我專營咧呢張相咧係 Jackie 幫我 cap 出嚟嘅。佢會我嘅專職咧就係幫私人診所啦、日間醫療中心啦、寵物診所啦、專科醫生做裝修同設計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又想分享一下 BNI 小故事2.0。咁我想話頭先阿 Jackie 有講到啦，佢話喺5月嘅時候咧去準備裝修啦，唔好太睇小佢。其實喺1月嘅時候咧，佢已經揾咗我噶啦。咁佢喺 WhatsApp 我，喂，有鋪睇唔睇？哦，睇好啊！咁你大家試想想咧，其實以阿 Jackie 嘅能耐咧，由1月到5月開張嘅時候咧，大家明白個痛苦係幾咁漫長啦。咁所以我話佢講要好漫長嘅信任建立咧，係真係好重要嘅。咁所以依間就係佢間診所啦。咁亦都我想講咧，成功係必然嘅喎。點解會成功係必然咧？因為其實喺2024年6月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有其他嘅發展商去揾佢嘗試準備合作㗎啦。佢係篩選緊嘅，所以其實我話俾你聽，呢頭先個故事係